歡迎大家嚟到 Gary Sir 法理人生節目。我哋一路聽阿 Gary Sir 分享佢嘅人生經歷啦，就發覺佢真係經驗非常之豐富，唔單止喺香港做過移民局啦，做過警察，而且喺加拿大亦都係皇家騎警啦。我哋 Gary Sir 退休之後退而不休，喺2021年嘅時候加入咗我哋 BC 省嘅汽車保險局，即係我哋英文叫做 ICBC， 咁係做考牌官。咁呢個考牌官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角色，因為保障我哋每一個嚟攞到車牌嘅人都可以喺道路度合法合規安全咁樣駕駛。咁當然啦，亦都有好多新移民咧同我反映就係話，哇喺 BC 省考車牌咧係直情即係考到會抑鬱嘅。我曾經聽好多人同我講，咁所以但係事實上 Gary Sir 我想問下，係咪真係咁難咧？難與唔難咧，係視乎自己有冇裝備好自己，你準備成點，你個心態。仲要好多人咧喺中港台三地咧，已經係多年嘅老司機嚟嘅。一嚟到加拿大，面對嘅第一個挑戰唔係話揾工啊，係考車牌，係啊，仲要新手仲好玩啲喎，戰戰兢兢咁樣考。但係嗰啲老司機反而就係考咗好多次都肥佬喎。咁我想聽下 Gary Sir， 你從業內人士嘅角度嚟睇下，即係點樣可以令到考駕駛執照，即係我哋考。即係筆試唔難啦嚇，你識英文識中文都 OK 㗎，但係主要係路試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即係考得輕鬆少少咧？嗱，其實咧就係咁樣嘅，考路考啲人咧就有兩種，我發覺嚇，有一種咧就係完全唔識揸車嘅，跟住師傅之後嚟考咧，小白嗰啲，小白係咪啊？係啦，我哋叫小白。我終於明白啦，咁啊跟住咧，反而佢哋合格率咧都幾好㗎。點解咧？佢白紙一張，乜都唔識之下。學一啲好基本嘅嘢反而得嘅。但係你啱啱所講老牌司機咧，有啲真係揸10幾年、20幾年都唔得，係咪代表佢唔識揸車咧？唔係，係咪代表佢揸得唔好咧？唔係，嗱，只不過咧佢嚟自嘅國家同加拿大嘅要求個規則唔同，咁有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邊個啱邊個錯？冇嘅，只不過入鄉隨俗，即係哪怕你揸住加拿大嘅駕駛執照去某個亞洲國家，佢可能唔得㗎，但係可能某個亞洲國家嚟加拿大亦都唔得，都係嗰句，唔係話佢唔識揸，只係個要求唔同。但係今日咧，我希望透過呢個大氣電波咧，將呢個信息俾大家，讓大家嘅子女啦、嘅孫啦，或者你自己本人咧，希望可以成功考到個牌。其實考牌咧又好緊要，就係話首先你個心態、自信心。咁呢個所謂叫做心態咧，係好容易改變嘅，唔係咁難。即係你唔好成日認住自己，哎呀唔得㗎啦，唔得㗎啦。你要同自己講，我一定得，一定得。一個良好嘅心理暗示係啦，好重要。自信心咧唔係自己講，係基於乜嘢咧？係基於自己準備咗幾多。你越準備充足，你就絕對有自信心。即係我哋係唔打冇把握嘅仗咯，即係等於去考路試嘅話，你自己一定要準備充分啲。係啦，咁所以嘅話咧，就係即係你當然咧要睇下自己嘅情況啦。咁有啲可能要學好耐嘅時間，有啲好短嘅時間。但係最緊要咧就係話知道自己個情況。咁另外就係話好緊張。嗱，呢樣嘢點解緊張咧？佢覺得自己一上到架車咧，見到個考牌官咧就好驚，明明識都變唔識。梗係啦，因為好多人心理壓力好大㗎。因為如果考唔過嘅話，佢嘅嗰個有效期就過咗，跟住咧就唔揸得車。唔揸得車，譬如有啲成年人係為人父母嗰啲，佢送唔到仔女返學啦，完全又買唔到餸啦，又剩啦。因為喺加拿大如果冇部車嘅話，其實真係都幾大挑戰嘅，所以心理壓力就梗係自然大啦。係啊，咁當然我感覺上啲考牌官應該都唔係啲好兇惡嘅樣嘅啫，而家都好 nice 嘅。我你睇我咪知咯，好 nice 嘅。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話，主要係佢哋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好大，即係覺得哇一考唔過又要等幾多日啊？哦，視乎你啦。如果你第一次唔合格咧，係要等14日。係咯。咁第二次唔合格咧，等30日。第三次或以上唔合格要等60日，即係2個月。佢嗰張黃紙就過咗期冇得再揸車啦。咁好多人就好緊張呢一樣嘢咯。嗱，不如我講未考試當日之前嘅準備。嗱，第一就係你盡量
揸多啲，增強你個信心。第二，考試之前一日，你最緊要盡量爭取休息時間。好啦，到考試當日一定唔好遲到，因為你一遲到咧，你就好怯㗎個心。而且遲到嘅話就會骨牌效應咁樣樣，一衰就百衰㗎啦。係啊，你諗下，考牌官預咗個時間俾你，你遲，可能我考牌官另外一個 appointment 又遲，其實係唔係咁好咯？啱。好啦，到最緊要就係話上到架車咧，有好多人唔清楚，大部分啲人咧係坐邊度。咁大鑊，自己去考試都唔知自己坐邊度。咁有啲咩動作咧係你有做到或者冇做到咧，因為扣得多分而唔合格嘅。哇！大家一定豎起仔聽啊！呢樣嘢好緊要啊！嗱，真係袋錢落袋啊！嗱，第一我知道咧，嚟自香港又好，台灣又好，中國又好啦，中港台啦，好多時咧揸車唔會有 shoulder check 呢樣嘢。梗係啦，因為佢哋講效率嘅。shoulder check 呢樣嘢我都係喺加拿大先至學嘅。shoulder check 咧，即係好多人咧就係嗱，我做個手勢啦，好冇？當我揸緊隻車，好多人咁樣，咁啊當 shoulder check 咗啦。我哋要瞄個後鏡嘅啫嘛，瞄嘅啫嘛。因為如果你咁樣，你試下，其實咧你係一個45度角，你係望緊個 side mirror， 係咪？但係呢邊個盲點你睇唔到嘅，所以咧我哋 ICB 實考牌官咧要求嗰啲人做 shoulder check 係點樣咧？就係咁樣90度嘅，咁樣你先可以 cover 呢度啲個盲點，先唔會撞到啲人啊、單車啊咁樣。我記得當時我20年前考車牌嘅時候，係講緊個教車師傅教我哋係呢成個身喐晒，咁樣樣等個考牌官感覺到你喐嘅幅度好大嘅，咁樣樣先至會 OK 咯。啱嘅，因為從考牌官嘅立場咧就係話，你考嗰刻，我要知道你係咪一個安全駕駛者，係我哋需要嘅嘢你係咪做到？咁所以咧一定要大動作，咁你先證明到我係做到嘅。啱。咁另外有一樣嘢，好多人犯嘅錯誤咧，英文叫360 check。你倒車咧，一定未倒車之前咧就係咁樣。點解咧？因為你倒車，如果你唔做360咧，後邊可能有單車啦、行人啦會撞到嘅，所以你一定要做咗360 360度嘅環迴睇晒，咁樣樣先至確保係完全安全咧，先至揼油去倒車，係咪咁理解？係啦，咁另外好多人犯錯咧，就好中意轉彎嗰時咧，就係英文叫 too wide， 轉得太闊啦。哦 ，OK。有啲咧直頭 cut corner， 呢啲又係扣分嘅。OK。所以呢啲要注意啦 ，shoulder check 啦，360 check 啦 ，too wide 嗰啲都係唔得嘅。咁另外咧就係發覺好多時咧就係話左轉，好多時咧就點樣？左轉簡直就係我哋叫做死亡動作嚟嘅，呢個係嗱。我係初頭講係信心問題啦。其實有好多時啲考生咧，明明見到左邊、右邊係冇車嘅，佢唔轉，佢唔敢轉。啲車差唔多嚟到啦，佢又轉。嗱，呢個佢咪一個錯誤嘅 judgment， 同埋佢冇一個叫做觀察力嘅。咁呢個信心問題，基於你練習嘅機會少咯。所以呢個係相對上要小心咯。係啊，同埋咧，我自己個內人嘅感受啦，就係話喺加拿大考車牌嘅話咧，佢唔係考車技嘅，係考安全意識。因為你可能泊車泊得冇咁靚，可能攝位攝得冇咁好，但係都不如安全意識最緊要。因為車技麻麻地嗰啲咧係唔會死人嘅，但係如果安全意識唔得嘅話咧，咁真係分分鐘做咗馬路殺手嘅。係啊，另外一個好多人忽略咗咧，就係叫 scanning。記住見到綠燈，若果你係第一架車嘅喺車度第一架車綠燈，你未開車之前，你都要做 scanning，又點樣？左邊望右邊望，點解咧？因為你唔好忘記喎，雖然綠燈嘅喎，有行人噶嘛，唔係，而係左邊同右邊可能衝燈嘅喎，所以你第一架車一定要 scanning， 冇車啦，你先可以過。但係第二、第三架車使唔使？唔使，因為第一架車行咗啦嘛。嗱，好簡單嘅嘢咧。但係只要你冇做3次或以上咧，分分鐘已經唔合格㗎啦。你諗下，你好多時係排第一架車噶嘛，或者你係 shoulder check 左轉右轉切線，你都唔 shoulder check，你錯3個或以上咧，
分分鐘都有機會買。下一次啦，咁就要係啦，所以呢啲毛病係一定係唔可以犯咯。同埋另外一個又係多人犯嘅，就係點樣咧？衝黃燈啦！咩叫衝黃燈咧？其實啲人真係誤解嘅。黃燈其實係咩啊 ？Stop， 但係幾時可以唔使 stop 咧？就係話你個速度好快，係唔能夠安全地停喺度，你就可以過。若果唔係咧，若果你未過嗰條 stop line 之前，黃燈咧，你係應該要停嘅。但係當然，如果你係安全速度唔係咁快，你就應該要停。如果唔係，你當然可以行埋去啦，或者你已經喺個十字路口咧，你可以過埋去啦。當然就係咁樣。係啊，因為好多即係喺度加拿大住得耐嘅市民啦，揸車嘅人士咧，真係呢啲交通規則唔遇到車嘅意外就由自可，一遇到嘅話咧，大家其實就要考緊交通規則。你熟你就唔會做錯，就算出咗咩車禍都好啦 ，ICBC 都會賠嘅。但係如果你唔熟例嘅情況之下，分分鐘就算你有買保險，都係自己錯嘅。係啊，同埋咧，我喺呢度咧俾一個大大嘅 tips 大家啦，係一個技巧嚟。點解有啲人硬係唔敢左轉咧？因為佢驚迎面啲車會嚟。點解佢會驚咧？佢成日覺得睇唔到。嗱，其實記住大家雙手捉住個軚盤其實你係可以咁嘅。咁你係咪睇你係咪睇嘅嘢多咗啊？唔係你咪見到有冇車嚟啊？有車嚟你梗係唔過啦，冇車你咪過咯。即係唔係咁樣喺個十字路口左轉，唔係咁啊，咁樣即係要執生咯。係啦，同埋有啲人咧停喺十字路口準備左轉咧，你記住，我唔係叫你架車去出褪得前，褪得前有個唔好處，你阻住啲人會睇唔到，睇唔到，你又互相之間睇唔到。係啦，而係你架車唔需要褪咁前，但係你個人可以烏前睇左邊右邊噶嘛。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技巧。因為有啲人咧，佢就係驚睇唔到，將架車褪到好出，咁變咗左邊嚟嘅車咧又褪唔到咧，因為你個頭太出啊嘛。你記住，你個車個頭唔使太出，係你個人出啲咁樣。嗱，只要你掌握到我剛才所講啲咩咧，成件事唔同噶啦。非常之好啊！我發覺 Gary Sir 今日嘅分享咧，係令到好多人，無論你係未考車牌㗎啦，或者係已經有車牌，或者係已經揸咗10幾20年車嘅人咧，都豁然開朗。你唔好睇以為嗰啲係細節，但係往往嗰個細節係同我哋嘅安全、人身安全、駕駛安全係息息相關嘅。係啊，所以多謝你嘅分享。冇係。係啊，多謝。